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小知識咧，係好重要嘅。叫做賭魚走勢吓。咁賭魚走勢呢個嚟講喺我哋分析上咧係唔係經常見，不過係一個非常之有用嘅形態嚟嘅，大家不可不學啊。咁佢嘅準程度咧係好高嘅。例如咧當一個股市跌咗一段時間喺度跌落去跌得越深咧，佢嘅後果就越好嘅。咁跌下之後咧，突然間有一日咧，因為壞消息而裂口下跌嚇，壞消息裂口下跌，咁有個裂口喺度嘅。跟住第二日咧，哇！即刻向好咯喎，即刻有個好消息令到向好裂口上去嚇。咁左邊咧一個裂口啦，右手邊一個裂口啦，咁中間咧係冇嘢遮擋㗎嚇，兩邊都通窿㗎。咁將零零舍舍呢一日得一日咁樣就停留喺度，咁變咗好似好孤立咁樣，四面環海咁樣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就叫做孤島啦。咁樣叫做一個島咁樣叫做都孤島。咁呢啲走勢嚟講咧，就係一個見底嘅信號嚟嘅。咁譬如咧呢個咧，你好容易因為喺第日呢一日入市咧，入完市之後跌破呢個高度嘅底，或者煲咗呢個裂口，咪離市咯嚇。咁呢啲佢嘅成功率都係好高嘅。咁就算佢唔係轉向形態咧，佢可能都會有一段日子反彈嘅。彈完一輪日子咧，咁你發覺佢好似升唔到咁樣，你先至平倉，然之後咧走人。但係大部分都係見底形態嚟嘅咁樣。咁咧如果連續幾日嘅咧，咁嗰啲叫賭魚走勢咯。佢後果一樣嘅。俾個賭魚走勢大家睇下。好似呢一個咁樣，佢一路跌落去之後咧，跟住有3日咧，亦都係壞消息嘅。壞消息利後下跌先，首先壞消息利後下跌，然之後咧有2-3日咧就企喺度噶啦。呢個例子咧有3日啦，咁2日又得，3日又得，4日又得，5日又得嘅。咁呢種形態咧就好少發生喺呢個周線圖同埋月線圖嗰度嘅。月線圖多數都係冇噶啦周線圖咧就間中有嘅啫，間中多數喺日線圖嗰度嘅。好似呢個例子，總共有3日，3日之後咧又好消息咯，咁跳高啦，走到上去，跳高向上走嘅，就唔補個裂口嘅，咁形成咧左手邊咧有個裂口喺度嘅，右手邊咧又有個裂口喺度嘅。咁呢個裂口咧中間呢兩邊咧係通窿嘅，係冇嘢遮擋嘅。譬如呢一日咧，如果做低啲就唔得啊，即係咁樣跌咗落去咧，做低啲就唔得啊，即係將呢個窿補咗就唔得嘅，冇嘢補。咁零零舍舍呢3日咧就離開咗。零零舍舍係好似四面環海咁樣離開咗，咁唔規定係得3日，4日又得，5日又得，6日又得嘅，即係幾日啦幾日零零舍舍同其他嘅陰陽燭係冇黐埋嘅，咁好似一個賭魚咁樣。咁呢個咧我哋俾個名叫做賭魚走勢，呢啲係向好嘅形態嚟嘅，喺底部咧就係見底嘅。呢個可信性係好高㗎，可信性係好高嘅。咁通常嘅成交量都比較大啲嘅，通常成交量係比較大啲嘅，可信性係好高嘅。咁如果喺頂部係點啊？頂部咪見頂咯。俾個頂部大家睇下嚇。個市升到一個頂部咧，就出現咗咧一個向好嘅消息，咁咪突破咗上去咯。跟住第二日咧就壞消息出嚟啦，又跌破咗落嚟。咁佢左邊一個窿，右邊一個窿，咁呢兩個窿咧係通窿嘅嚇，冇嘢再遮擋嘅。咁樣零零舍舍咧喺上面得一日嘅咧，我哋就孤島啦，叫做孤島啦嚇。咁如果有幾日嘅話咧，就叫做賭魚走勢。咁無論孤島又好，賭魚走勢又好，佢個後果都係一樣嘅。呢種情況咧就升完之後咧，升下之後咧好消息，跟住跳高向上走，咁第二日咧就裂口向下，咁變咗有個窿，呢個走勢咧就叫賭魚反轉啦咁見到喺頂部見到呢啲情況出現咧，多數都係見頂嘅。就算唔係見頂咧，佢都可以有一段回吐期嘅咁不可不測。呢個知識咧雖然係少但係後果係好好嘅，大家要記住，好好用噶雖然佢唔係經常發生，但係都係一個好有名嘅名堂噶。咁大家記住佢咯拜拜。